各位東網嘅朋友，你哋好，我係周靈山，又到咗星期一靈感注意嘅時間啦。今集我就將會教大家做抹茶豆腐花。平時做豆腐花，我哋一定會用到豆漿嘅，但係我個人覺得抹茶同埋豆漿就唔配嘅，因為豆漿會搶晒抹茶嘅香味。咁所以今集我就將會用牛奶，所以嚴格嚟講咧就唔可以叫豆腐花嘅。但係我又想大家明白我做緊啲乜嘢，咁我就借住佢個名嚟用先啦。我諗佢唔會嬲嘅。咁做呢一個抹茶豆腐花咧，我哋唔會用到石膏粉，咁取而代之嘅咧就會係寒天粉。呢一樣嘢咧喺一啲大型嘅超市會有得賣噶啦。咁但係落寒天粉嘅時候要留意喎，千祈唔好落得太重手，盡可能做翻我俾你嗰個份量，係15至到20克啦。咁但係落15克定係20克呢？我陣間會講噶啦。咁我哋首先就將牛奶入邊嘅部分倒落個煲仔度，冇話幾多嘅，少少就夠噶啦。咁我哋主要係攞嚟煮咗啲糖啦，你中意用乜嘢糖都得嘅。然後有寒天粉，我哋開火之前先將佢打勻。嗱，咁喺煮之前呢，講個小貼士俾大家聽。其實寒天粉最好煮一煮佢，佢嗰個凝固力先至會更加強嘅。咁過去我曾經都喺節目教過整豆腐花㗎，都有觀眾係話俾我聽，點解唔凝固嘅？有可能就係煮得唔夠，或者根本冇煮到。咁我哋就開細火煮佢。咁當你見到啲糖粒都溶咗咧，就可以唔使再攪佢啦。咁我哋煮到佢滾起咗第一次就可以熄火。咁個質地上咧，你會見到佢稍微結身咗啲嘅。但係如果你落嘅奶係比較多嘅話咧，有可能你未必見到呢個效果嘅，所以就唔好攞呢個嚟做準則啦。我哋見到佢滾起第一次就 OK。咁然後我哋就加埋餘下嘅牛奶落去。嗱，你喜歡可以用啲杏仁奶，或者係用翻豆漿嘅，跟住將佢攪勻啦。然後就可以落啲抹茶粉，跟住用不凝攪拌棒或者係攪拌機打到佢融合。嗱，我建議大家就最好用機去打，因為如果你就咁用手動打蛋去打佢嘅話呢，有機會啲抹茶係未必會溶嘅，因為抹茶係好難溶嘅，佢個粒度係幼好多嘅。咁樣打咗嘅話，除咗食落去幼滑啲呢，個顏色都會靚好多。好，咁打完之後呢，你就會見唔到佢有粒粒㗎啦。咁跟住我哋過一過篩呢，其實主要就係將嗰啲氣泡過晒出嚟嘅啫。咁而剩翻呢啲窿窿呢，你當然係可以燉一燉個兜。但係燉完之後佢都仲有少少㗎，咁如果你好介意呢，你可以攞火槍燒一燒佢嘅，但係燒一燒好咯喎，如果唔係啲抹茶會變色㗎喎。然後我哋可以冚翻個蓋，咁就可以放入雪櫃雪到佢凝固啦。咁我今日就俾佢雪咗1個鐘啦，出到嚟你會見到嗰個質地呢就係好軟身嘅，唔會話好實嘅。咁如果你中意食啲實啲嘅豆腐花，即係好似喺超級市場買一盒嗰一種呢，你就不妨俾佢雪多2個鐘。或者喺煮嘅時候落多2至3克嘅寒天粉。咁頭先喺煮嘅時候我哋都講過啦，我係專登唔落咁多糖落去嘅，因為我哋食豆腐花嘅時候呢，都會落到糖水啊或者係糖粒嘅。咁如果你想落糖水嘅話呢，只需要攞少少黑糖加啲水煮咗佢之後攤凍咗少少啦，就可以倒落去。如果想用糖粒嘅話呢，可以攞一磚糖，用呢種刨最大嗰個窿去刨佢就得噶啦，唔使鑿到自己手軟嘅。然後放落去，咁呢個抹茶豆腐花就做好可以食噶啦。咁喺節目開始嘅時候我就同大家講過啦，寒天粉可以落15至到20克。咁中間個走盞位點樣拿捏呢？首先我就解釋俾大家聽，寒天粉加咗液體之後，你雪得佢越耐呢，嗰樣嘢將會越實嘅。咁可能大家都已經諗到啦，原來我做完之後想快啲食嘅，我就落夠佢20克啦。但係如果我做完之後聽日先至食嘅，其實落15克都夠噶啦，俾少少時間佢雪啦。做咗鏡張相俾我睇咯喎，我哋下一次嘅靈感注再見啦，拜拜。